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睇个亚洲新闻嘅要闻时间。咦，大师点解戴口罩嘅？哦，因为咧有个紧密接触，唔系有个非紧密接触者见过一次啫。系。咁咧嗰个人咧就见过一次，寻日净系见咗佢一个钟头啫。系。点知佢确诊咗？系。你而家舒唔舒话佢确诊咗噶？我舒话啩。今日因为今日啊，我见到 Alan 咧就系、是。突然之間叫我彈開十尺，係，再叫我一定唔准除口罩，咁所以咪聽佢。咁你都唔好除啦，我而家同你做節目咧，大家都非常之接近啦。哦，係咯。雖然我都好信，呢個係非緊密接觸者嘛，你老婆先叫緊密接觸者嘛。咁就我哋都有個人個老婆嘅緊係做咗緊密接觸者。係，其實最近都發現到好多人都確診喎，喺身邊都好多好多確診。我唔知咩事咯。係咩啊？我唔知咩事。咁你而家個數字都話俾我知，香港都每日都萬幾宗喎，琴日三十幾個人死啫。咁當然就個問題就唔關嗰個事嘅，係關天氣事嘅，即係忽然之間轉冷，咁好多老人家都係呢啲時候即係離開㗎啦。年年都係咁樣，呢啲都唔需要奇怪。咁就個情況亦都係即係好多人確診啦。好咁啊，打一大貨先。咁啊，我依家我哋側邊咧有依部鹼性水機。咁我同阿超人係介紹過噶啦。咁咧就係依、這個香日本四個生產鹼性水機牌子嘅其中一個。咁亦都係。我哋依家用嗰個直銷價啦，咁啊就亦都係差唔多都係全香港咯。依個品牌嘅級數嘅鹼性水機就以依個價錢係最平噶啦。因為大家出邊咧好多鹼性水機咧都用一個全銷嘅方式經營啦，即係全銷啊，即係你買一部，你叫人買一部，咁咪分佣金。所以就依個直接就慳翻曬所有啲全銷冇錯啦，咁啊，所以嗰就了當，所以就嗰兩皮嘢，皮嘅兩皮嘢就係慳翻咁樣慳翻，所以就大家就。極底係啊，咁啊就個問題就係依部鹼性水機就賣28,000，咁啊亦都講緊街度賣幾多啊？街度好多都上到三字頭、四字頭噶嗰啲傳銷嗰啲，即係同級數啦嚇。即係我唔敢講佢哋有啲咩特別嘅唔同啦嚇。咁我哋都有啲特別唔同啊！我哋都有特別唔同啦。特別唔同，我哋係依個最好嘅，即係佢哋嘅 function 同埋裏邊一啲性能方面都係一個非常。屌！我諗你都係唔讀書嘅，屌！你啲係讀書真係唔好成啊！你再去做運輸啊，咁大隻啊！講下，講下，講下幾時？你哋點促銷好過咧？咁啊，有個問題就係咧，依部機咧就因為大家因為都成隻撈咁貴噶嘛，咁咧就於是乎就亦都叫你直接碌卡買，咁我哋固然歡迎啦。但我同阿超人咧就喺12月30日咧就搞咗個試水會，就係星期四嘅下晝3:00到4:30，咁亦都歡迎大家咧就免費參加，擊入條 link 度咧。喺個 WhatsApp 度留言，咁到時嚟到就得噶啦。咁啊，仲有免費茶點招呼，亦都有贈品啦。贈品就係啲鹼性消毒水，100蚊一支，一支大一支細。咁咪蝕曬大本。如果唔買，唔係逼你買，每個人鉗住你咁樣鉗住你。喂，咁你唔買唔出唔到門口嗰只啩？唔做呢啲嘢嘅，係咪先？咁大隻，咁亦都有個問題就係、是，如果你嚟到攞贈品。同埋食茶點亦都無人歡迎，冇人歡迎咯，啱啱先？咁我同阿超人嗰個都喺嗰日咧都會招呼大家。咁啊，條報名拎會擺咗我哋下低個留言區噶啦，歡迎大家留言喺 WhatsApp 留個言。咁我哋12月30日嘅星期五嘅下晝3:00咧，就喺土瓜灣見面啦。咁啊，大家出嚟試下呢部鹼性水機，聽下代理講喺部鹼性水機嘅特點，同埋拆開曬俾你睇裏邊有啲乜嘢，點解咁值錢，點解咁正？咁亦都即場試下啲鹼性水啦，咁同埋聽下總代理嘅發言人講下呢部鹼性水機嘅優點啦，或者點樣對健康造成咩好處啦。好啦，今日帶貨帶到呢度為止，因為今日嘅要聞時間都係同健康好有關係。咁啊，世界盃踢完啦，咁啊，大師你冇睇世界盃喎，乜波都唔睇嘅你？我係乜波都唔睇，最憎就波。我嘅所有波物，你諗得出嘅圓形嘅物體我都唔中意嘅。我哋世界是平的。點解嘅？依個係咪一個天生有個問題？你天生又唔中意圓形嘅嘢㗎係嘛？咁嘅意思咯。我天生變態啊嘛！你知女人我都中意啲比較係平胸嘅，但係佢係咩？你唔知啊？我唔知，識過你咁耐唔知啊！咁啊，即係你對波係完全冇興趣嘅，冇興趣。咁啊，即係世界盃嘅效應同你冇關啦。咁啊，但係世界盃就即係好多人都失落喎，即係睇咗幾個禮拜波，忽然之間哦完曬啦！仲有一個美麗嘅童話結局，就是、我哋阿根廷嘅美斯就登上咗王座啊，攞曬所有嘅榮譽於一身，咁啊圓滿結局啦。學阿超人話齋，依、這個完美劇本嚟嘅，即係你唔開美斯咧，就得罪咗好多球迷。
係咪先？但係你問題，如果美書就咁贏你二比零咧，好似唔係咁樣。咁啊，依家俾麥巴比二比零啊，追到二比二上半場，即係加時上半場啊，三比二啦，尾追到三比三，咁啊，即係敗不足辱，係嘛？即係呢個完美劇本。咁啊，唔知點解個劇本啊咁美麗啦。咁啊，世界盃就個熱潮就真係好犀利嘅，即係成日都講要話盛事就係咁解啦。即係香港嚟緊有咩盛事啊？即係要搞咩啊？聖誕節咯，聖誕節平安夜啲通宵巴士、通宵地鐵，因住踩死人咯，因為韓國之前發生過，大家利是啫。好啦，咁啊，即係個盛事沖起咗啦，咁啊，結果就好多人都係將個視線都轉移喺世界盃或者阿根廷美斯身上邊，而忽略咗琴日一單好重要嘅新聞。咁其實琴日有單好重要嘅新聞嘅，咁就係政府就推出咗一個基層醫療健康藍圖，咁就係、是。一個非常之大嘅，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醫療改革嘅開始嚟嘅，即係用呢個盧寵茂嘅講法，就係可能係過去二三十年，甚至係半個世紀以嚟香港一個最大嘅醫療改革，即係藍圖啦，即係未係好實際去運行嘅。咁呢個藍圖就係有一個 angle， 就係希望將依家嘅醫療體系轉型到喺專注喺預防方面，即係話。從前呢醫療體系的重點就是放在醫病，有病就醫病，但是接下來的醫療體系或者基層醫療體系就想你預防一些慢性病，是啊，就並且將整體的醫療開支啊，所謂基層和第二及第三層的醫療之間的比例，即是基層和高層，基層可能只是一些政府的診所啊、普通門診啊，而高層就可能是只為一些所謂公立醫院的基本開銷，由原本的三比七比例長遠希望提升到四比六。咁啊，當局計劃在明年第二、第三季推出慢性疾病共同治療計劃啊，以診斷和管理市民的慢性病，即係防範於未然。咁啊，醫務衛生局的發言人講啦，會先以兩個慢性病作為一個切入點，呢兩個慢性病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嘅高血壓同埋一個糖尿病，咁亦都係香港好多人都有噶啦。有冇啊，大師你？高血壓可能有少少，有啲人成日話咩啊嘛，係啊，話你咩咧？話我心火盛，心火盛，咁所以嚇，咁但係就糖尿病就應該冇噶。有冇每日 check 先？睇下有冇，睇下有冇，我又每日有冇啲，睇下有冇啲尿咩啲，有時 check 下，睇下有冇啲尿啊嗰個有啲矮喺度就糖尿病咯。即係你冇定期 check 血壓嘅嚇。我有我你想你定期要 check 幾耐 check 一次啊？我自己都一個禮拜兩次㗎，屋企有部血壓機，咁啊睇一睇住，因為血壓都係好容易睇到件事嘅，即係如果你發覺自己高得好緊要嘅，咁咪求醫咯，因為你唔會有其他好特別嘅象徵啊，咁啊 check 住啲血壓啦。咁啊好啊，講翻啦，咁啊當局亦都喺個藍圖裏邊指出啊，會加強基層醫療服務嘅管理，要求所有提供基層醫療健康服務嘅家庭醫生等都登記加入呢個基層醫療名冊。咁醫衛局嘅發言人講啊，當局對加入基層醫療名冊嘅醫生有一定嘅要求嘅喎，咁啊即係唔。包括每年要参加培训，亦要跟随基层医疗署制定的慢性疾病护理流程和参考概览，另外亦都要求加入这个医疗通讯系统，当中并非只是病历互通，而是会打通医疗和服务的数据以及收费等资料，就是通了。咁有發言人認為啊，現時要醫生即係一般嘅家庭私家醫生啊，加入呢個基層醫療名冊係具有吸引力嘅，因為咁樣會增加佢哋跟隨佢哋嘅病人嘅數目。又講措施嘅初步好受業界歡迎，喺未來會繼續同業界交流。咁大師對個即係可以講話開天辟地嘅醫療改革，即係 Obamacare 咁樣嘅意思。我即係有咩意見咧嚇？嗰、那個狀況就係、是我一時之間我因為你覺得講到好似天大咁重要啦，所以你都係講講你自己意見先，我先講。嚇、啊，咁我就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合理嘅一個走向嚟。其實呢件事都講咗好耐嘅。咁我哋記得早嗰幾年或者早嗰十年就成日講個醫療融資嘅問題啦，即係睇下醫療可唔可以同保險業界有個融資嘅關係。咁啊，但係呢個係一個 angle 嘅問題，即係我哋點樣去預防慢性病咧？即係用盧茂重嘅講法，就係好希望喺盧寵茂，
好希望在十年之後，他說衝去急症室的人數會大減。咁亦都係睇到啦，香港依家係2022年啦，咁啊去到2035年嘅時候，其實香港嘅老年人口咧就會接近呢、這個，去到呢個所謂由依家係200万、220万去到300万，係佔咗整個人口總數嘅37%，即係65歲以上。咁亦都可以預見啊，如果唔加強嗰個慢性病嘅防禦，或者防范于未然啦，咁啊到时香港嘅医疗压力将会相当之重啦，吓咁啊，咁我觉得系一个非常之好嘅构思啦，吓即系呢个美好嘅景源啦，咁啊最好就系每个人都惜预防万。你嗰啲字尾都系调转，即系同你唔中意圆形嘅一样咯，系咪先？啱啱？但系呢天生呢个 genetic 天生嘅一个问题嚟嘅，咁啊。亦都係即係我覺得即係教啲人或者將呢、這個預防慢性病呢個概念去普及化，亦都係相當之好。因為好多人到依家目前為止都好少理呢個慢性病，即係我覺得即係最重要高血壓、糖尿病點樣預防啦。咁啊，高血壓就係你起碼要 check 住自己血壓啦。咁糖尿病就即係普話唔好聽都冇得避嘅。咁啊，即係食療方面啊，注意啊，運動啊，飲食咁，其實都係啱嘅。好，即係我覺得藍圖咪景遠好嘅。O K， 你第二次都係講錯嘅。O K， 全民踢啊嘛，你講。係啦，冇錯。嗰、那個叫做係，我哋今日有幾多新聞啊？唔多噶，要再俾心機講。哦，咁所以我哋嗰個要問就淨係講呢一樣嘢。哦，唔係，仲有一樣嘢嘅，都係同呢個息息相關，同香港人。但我諗講完之後，呢、這個都唔使講第二點。喺醫療。因為要一次過講曬所有醫療嘅問題，喺醫療呢一個範疇度，而家呢一個醫患證明呢一個咧，係其實係所有醫生或者醫學界共識嚟嘅，所以提出咗好耐噶啦。咁就係大問題，就係一路都唔係咁容易搞啦。咁就終於咧係喺李家超嗰個狀況之下，因為李家超啊，號稱自己咩都唔識，全部都相信專家啊嘛。咁所以就啲專家講乜咁話乜咯，咁啊 usual 就 buy 佢啦。咁所以醫生 buy 咗好耐。咁醫生點解會咁推咁中意推呢樣嘢咧？好簡單，多錢啦，揾多好多錢啦。咁但係醫生亦都會好辛苦咗好多。我記得以前嘅時候咩開刀啊咩嘢都係一個內外全科醫學士就做曬，內外全科醫學士，即係乜都搞曬。而家咧就咩都要揾專科搞啦。咁而咧內外全科醫學士咁呢度就做咗 family doctor 啦。但 family doctor 又是原來又是有毒的喎。OK， family doctor 又要有專業的喎。咁例如你做一個 family doctor， 譬如曹貴子就 family doctor 專業，就乜都識啲。佢嘅作用就係佢對其他啲嘢再識多啲，就於是就可以將你 refer 去邊度 ，refer 去邊度 ，refer 去邊度啊？睇嗰啲準確地 refer 你去適合專科嚟講。咁於是乎咧，個內外全科醫學士咧，基本上咧就除咗喺政府醫院度跑嚟跑去啊，做下啲睇下咩，咁基本上就已經其實都醫嘅病就少咗多，大家讀嘅書多咗多，亦都係大家病人使嘅錢都多咗多。當然啦，如果你以前係個專科醫生，我識得有個人以前係我朋友同學，佢話佢嘅志願就係做專科醫生。咁佢我唔知佢屋企有幾有錢啦，總之屋企就係住景賢里嘅啦。都咪相當之有錢啦！咁後來即係賣咗景賢里啦，至少係咁。但係問題開始話即係醫科先好落石，到最後就賣咗啦，搬咗威利閣對面。咁就佢即係賣咗俾第二個嗰、那個佢，我哋以前成細個成日景賢里玩。咁咧所以咧嗰、那個醫療水制個狀況咧就一路都升，即係喺度不停喺度上升，就喺度搞緊呢啲嘢。咁我再講翻醫療保險啦。我今日咧冇講粗口，但我就係而家直接講啦。你講嘅醫療保險乜奧巴馬 care 講乜鳩嘢？美國嗰啲咩咁啦？諗鳩咗啦！昂撚柒鳩四個字。咩個保險啊？保險有咩作用啊？保險作用就係保險經紀首先代你幾成先咯。當然啦，呢啲嘢。咁你保險經紀代即係幾成咁啊？醫療費用你咪一定上升咗先咯。唔使做咩保險經紀？咁於是乎即係一年醫療經紀，即係美國費用就梗係。梗係嗰個醫療梗係升咗啦，因為本來使100亿嘅，你就無端就使咗140亿，你唔知點分啦。所以嗰樣嘢醫療保險本身就係最笨柒嗰樣嘢嚟噶嘛。保險嘅 premium 我唔係保險公司食咩啊？咁大個 office 搞乜嘢啊？係咪先？即係本身嗰樣嘢就非常之愚蠢噶嘛。打曬胎出嚟做你做咩啫？係咪？係啦，冇錯。即係為你健康咩？跟住之後嗰間 office 幾靚，保險公司賺乜就咁簡單。係。
OK， 明唔明白？咁、所以醫療保險就係呢個世界上最蠢嘅，一諗咗出嚟嘅話都知係唔得噶啦。但問題佢哋大家做咩嘢？條數係好簡單嘅啫嘛，多咗啲人咪多咗啲錢咯。OK， 我哋叫做多隻香爐就多隻鬼。冇錯，所以呢個就係 stupid 啦。咁 OK， 咁而家就再講翻呢個。政府呢個咩？唔係呢個叫做基層健康藍圖啊。OK， 基層醫療健康藍圖，一個大嘅景願嚟嘅。其實係啊，係。我哋好細個嘅時候，我哋而家或者而家嘅時候，我哋睇一樣醫生，叫做中醫，中醫會話俾你聽，笑咩？我唔知你繼續，我只係講乜啫。中医就话俾你听，你几时有睇过中医？中医帮你医到嘅，啱唔啱啊？都有调理身体、调理龙毛嗰只嘢啊嘛，系咪先？咩伤风感冒做到嘅？唔系伤风感冒，伤风感冒咁样医你就梗系医啦。但系医生中医咧话，好多都话你急症啊，直接入急症室啦。我哋中医唔医你急症噶嘛？当然啦，呢啲系咪先啊？啱唔啱？就系唔系中医咪料理你啲慢性病啊？系啦，你讲得好好啦。乜嘢啊？高血壓啊，糖尿病，從來都係用中醫去醫嘅啦，係咪啊？OK， 而家你乜嘢都醫得，咪即係中醫同西醫一齊夾埋嚟搞咯，就係咁簡單嘅一回事啫嘛，係咪啊？即係夾埋，就係即係話西醫中醫化咯，係咪啊？即係話西醫以前嘅時候就有病就搞你嘅，而家冇病咧，全部就咁樣啦。冇病係西醫冇乜用嘅，中醫有啲用啊，預防嗰啲。我唔知中醫有冇用，但係中醫肯定收你錢咯。中醫唔會話，中醫唔會話，你冇病啊？咁你翻屋企啦。冇噶嘛？冇。咁咪係咯。咁你多少一個人過幾廿歲就實有啲嘢嘅。係，實有啲嘢嘅，冇話咁巴閉嘅。咁所以而家西醫做緊呢樣嘢，你講嚟講去，咪就係體檢咯。冇錯。明唔明白？反而家體檢，於是乎你過咗三四十歲，肯定有樣嘢唔妥嘅。咁於是乎就你呢樣嘢唔妥，譬如我都食緊呢樣 Nebulet 就咁樣嗰啲就係高血壓藥啦。OK， 所以你話點樣醫治高血壓喎？咪食住啲藥調理下咯。我咁佢其實咧，佢咧就話我睇個西醫，哇，好似好有醫德啊！佢簡直係佢話嗱，你咧其實而家咧，因為所有我做完體檢之後，那個醫生都話你冇事嘅。但係呢個心臟科醫生堅，佢話嗱你就冇乜事嘅，其實。但是呢你而家啲管就塞咗可能兩成啊咁樣嗰啲，係所有唔係所有嘅嘢都話俾你，即係體檢個醫生話俾你冇事喎。咁我睇下心臟科呢樣嘢啦，個心臟就喺度跳緊啦。咁於是乎咧，我就話喂，你睇即係夜晚有時個心臟砰咁跳下嘢啊，咁嗰啲即係不心律不正，我覺得好正常。咁跟住佢就話所以我就要做曬所有心臟檢驗啦。跟住佢就話你雖然冇乜嘢，哥，你可能五年之後有嘢喎，你稍高每一樣嘢都係，不如而家 control 定好先喎。係，佢嘅意思係咁啊。O K， 咁於是乎咪每個月咪傍翻3000蚊俾佢咯。係。咁但係問題就係、問題就係呢種每個月都傍翻3000蚊俾佢嘅醫生，我有4-5個噶嘛。係。咁於是乎就搞到你成身都係咩？但係我只不過因為呢個咧，因為咧佢俾啲依啲膽固醇啊咁嗰啲嘢咯，我心諗。唉，食啲啲好嘅戒口啊！啱嘅，啱嘅，你呢句都系金石良言嚟嘅。咁所以咧，我都系聽佢講。OK， 我即係講緊而家呢啲咧，其實咧都係醫生咧揾水嘅方法。係，啱啱。咁你而家 OK， 我解釋俾你聽好嗎？我就每年都做體檢啊，咦，幫人做一次，而家做可能做兩三次咁，因為有啲超聲波咁要做嘅。咁但係咧，我就係、我冇去入醫院做啦。咁我啲朋友有錢啲就通常入醫院做。咁聽話李嘉誠可能一年體檢4次啊，因為驗住血，所以啲嘢 control 到好啊。而家啲人咁長命咧，全部都因為體檢，你好早病就病向淺中醫就早發現，就可以搞掂噶啦。咁點解唔好似李嘉誠咁一年做4次嘅養和華咁樣去咩？冇錯咯，錢啊嘛，到最後，打算 money。我看咧啊，啲從來冇逢係同錢有關嘅字我都識嘅。OK。是不是这些东西咪是一个搵钱计划咯。鬼不知咩鬼不知道有钱哪个不去做体检哪个不医治慢性病哪个不在搵几十个医生挺住医生还谋着这些钱哪个不懂这么做啊大佬啊你讲那样东西。
我哋唔可以李嘉誠咁成日體檢，唔可以控制啲慢性病。點解要事到急來嘅時候，我哋先至乜嘢嘢？我哋點解會餐揾餐食，餐餐清？而有朋友，有朋友，有急事嘅時候就問朋友借錢，點解？因為冇錢咯，我就想自己儲咗，我就想我自己屋企，自己屋企有幾億銀老二幾億人息現金銀行度，隨時有咩急事啊攞出嚟用。點解我哋要餐揾餐食餐錢？點解要冇積冇隔夜糧？點解問朋友借錢啊？因為冇錢咯。點解我哋唔可以成日都李嘉誠咁成日去 check 住身體啊？因為冇錢咯。點解你哋可以咁？點解你哋係咁樣樣去揾去想去做啲醫曬啲慢性病啊？因為政府會使多啲錢咯。點解政府唔制啊？最初嘅時候，因為政府覺得使啲錢係大鑊咯。人哋講緊醫療問題，你去講經濟問題。醫療問題梗係經濟問題啦，大佬啊！醫療問題唔係經濟問題啊！香港有幾多個人因為？啊慘啊！我老豆生病啊，我都係醫，我都係咩嘢？阿 Miyuki 屋企老豆老母有身體唔好，身體唔好咋嚇？唔好嘅嚇。佢話：唉，我都唔想佢哋咁辛苦做嘢啊，我都係自己做多份工嚟去等佢哋過得舒服啲啊。有邊個唔係為錢啊？身體有邊個唔係為錢啊？所有嘅嘢幾多人屋企有咩有咩嘢？嗰陣時有病嘅時候，我幾個朋友打過嚟。要不要钱啊？要不要钱啊？喂，大家都知道生病最重要就是钱的，大病一个我有个朋友啊，真系嗰个真系惨，我哋编辑佢啊，痢癌啊，嗯，哇，我知道好大件事嘅。总言之，条脷要擘大条脷，总言之就擘大个口，长期咁啦，就系为唔医佢唔医个痢癌啊，使几百万，就系为咗留翻个400尺嘅屋俾个女。佢寧願自己死都唔寧願使咁多錢去醫，寧願留翻間屋俾個女。有邊樣嘢唔係為錢啊？點解唔係錢啊？你講啦。我嬲你講啫，我梗係覺得係錢啦，一早開始就講錢嘅啦。咪咯，咪錢嘅問題咯。講乜嘢啊？喂，大家真係冇錢啊嘛，個問題。我哋嘅想醫療個個都李嘉誠咁樣，哇！一年檢四次，梗係安全啦。跟住一路 check 住，係咪啊？我都不知道搞什麼。 OK， 那大師都表達了很清楚，其實一切是錢有關。這個藍圖的願景是好的，但是也都是可能要牽涉到很多關於錢，也都你剛才講了，可能搞那麼多東西的時候，亦都會將整體個醫療費用拉高啦，咁啊，咁梗係啦，跟住之後你就醫療費用拉高，然之後你使多啲錢，個醫療更加需求更加大，咁點啊？有冇人啊？多咗醫療需求，請唔請多啲外地醫生啊，或者之類啊？請唔到啊！而家請到外地醫生都係請唔到。佢而家話請唔到啊，錯。佢而家啱啱早上個禮拜有個新聞就係講話招聘外地醫生嘅情況唔理想。請唔到咪擴大咯？你驚冇咩？台我都話咗台灣咯，台灣都講中文噶嘛。你而家你話最好嘅醫生梗係唔得啦。你嚟親香港嗰度咪最好嘅醫生，你個最好人哋外國嗰啲最好嗰啲醫學院入嚟嘅醫生，然之後入嚟咧香港做公立醫生，你有保咩？要吸引佢哋咯。吸咩引啫？係咯，吸引啦。咁啊，以前你咪人你唔係啊？佢點啊？你全世界最好嘅醫學院醫生去到邊度都唔優啦。你叫嚟香港做公立醫生，人哋做私立醫生都唔知揾到幾多啦。你梗係喺世界上啲二三流嘅醫生過嚟啦，係嘛？你好啲嘅 system 咪得咯。台灣啊，佢有選擇，因為嗰邊薪酬偏低嘅。唔係，同埋台灣醫療好啊嘛。其實台灣、泰國都好噶，韓國都好噶。你有得整形啊，咁嗰啲嘢你韓國做啦，人仲可以整容啊嘛。你咪引嗰啲入醫生嚟咯。其實嗰啲都可以噶，即係有好多你又揾真揾啫。其實有幾個科目，譬如話係嗰啲唔係救人，唔係救人嘅，純粹係收錢嘅。仲要整容醫生，你韓國你整容醫生可以用韓國嘅，你冇即係某一啲地方咁如果你變性醫生可以揾四大妖術啦，變性醫生可以揾泰國嘅，咁我諗都唔會對香港醫生造成幾大嘅困境。或者你揾佢哋做啲你嘅體檢工作咯。最緊要你唔好搞到香港嗰啲最揾錢嘅心臟科啊，咁嗰啲有關係就得啦，係嘛？嗯。好，今天的要聞時間差不多了，希望大家 share、comment 和 like 我們的亞洲電視頻道，介紹我們亞洲電視頻道給多些人看。另外多些上我們亞洲電視網站和亞洲電視購物網站。還有有個就是今晚我做，今晚我和 Miyuki。
仲有就係、是、仲有護士都唔夠咯。OK， 你呢啲咁嘅呢啲就醫護係咪先？護士都唔夠，全世界都搶緊護士啊。係，咁你今晚 sell 咩咧？同阿 Miyuki。好似惠源堂食品哦，惠源堂食品咁啊！大家记住今晚嘅直播咧，捧下大市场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见，好，拜拜。拜拜。好，大家好，欢迎亚洲，欢迎收睇亚洲电视嘅港文时间。咁第一单新闻咧就系新一份财政预算案咧将喺明年嘅2月22号发表啊。咁啊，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喺网志上面表示，今年编辑预算案嘅背景比去年艰难，咁经济预计会出现 3.2% 嘅负增长。咁本年度嘅财政赤字会达到1000多亿嘅水平，但系陈茂波表示啊，咁希望透过咨询更好地了解市民嘅需要同埋对预算案嘅期望，实在地了解到社会嘅痛点。以及政府在落實措施時需要優化的地方，咁就係官腔啦。咁一如所料啦，咁就話財政預算會有千億嘅財赤，咁亦都打開口牌啦，講定俾你聽啦。咁另外就有個負增長喎，個負增長都幾得人驚喎。佢話去到呢個3.2%喎，即係都非常之嚴峻喎。嚟緊嗰份唔知佢會點樣安排個財政預算案咧？揾唔到錢啊，冇錢啊！你成日谂下点使钱啊？讲咗好多年噶啦，冇钱啊，谂下点搵钱啦，谂下点开源啦，有冇谂过啊？冇啊嘛，有冇谂过帮人啊？冇啊嘛，就咁简单咯。咁啲钱系自己生出嚟噶嘛？你想夹死啲人啊？你想夹死啲香港人啊？乜嘢都唔准系咪先？啱啱啊？系。我系做金融嘅，金融俾你夹死咗啦。又唔系咁讲嘅，出年实名制。乜實名制冇關嗱？你叫我講實名制，實名制實名制冇關係嘅。唔係實名制有關係，但係你唔係你聽我講。嗯。房賊咧係應該嘅。係。但係問題就係有一啲合有啲動有啲嘢，你將佢規範化，嗯、而唔係將佢係一刀切咁唔俾。即係話譬如公司注資點解唔得咧？係啦，公司改變業務點解唔得咧？你真係想改佢一間公司一上市，你又想整死佢？點解改？你房賊啫係嘛？你唔能夠，你唔能夠唔俾開。喂，你唔俾人哋不，你唔俾人哋不經正當按摩店啫係嘛？唔俾人哋打飛機啫。按摩店你吸你按摩店都唔准開啊！即係你而家係咁樣樣，你明啊？你而家係按摩店都唔准開嘛？你而家所有正當業務注資啊，所有嘢都唔得嘛？喂，你。你嗰陣時，我哋唔俾係集資，喂唔俾集資，你唔俾大規模，唔俾嗰啲咩叫做咩啊？唔俾集唔俾大折讓係啱噶，嗯，唔俾大折讓公股係啱噶，唔俾大折讓發新股係啱噶，因為你會損害原股東利益啊嘛，啱噶，係咪先？但係問題你其他你嗰啲啊，你唔能夠因為咁就所有嘢都唔俾啊嘛，你唔俾注資，唔俾改變業務啊，大佬而家舊經濟轉新經濟啊，跟住人哋又上市，你話啊你賣殼啊賣殼都唔俾啊，我用緊公司去賣噶，嗯，係咪啊？唔俾賣殼咩乜嘢理由啊？上市唔準賣噶，邊間上市一開始上市賣啊？明報一上市就話賣噶啦，我上市嘅原因就為咗賣，第一賣好啲價，第二管治會好啲。金融講明我上市目的就為咗賣，得唔得？而家唔得啊嘛！而家點啊？而家股市只有一種做法嘅啫嘛，你知唔知咩做法啊？我梗係唔識啦，繼續請教你啦。就係你乜 Q 都唔做，間公司大把錢，乜 Q 都唔做，然之後咧，乜 Q 都唔做，然之後咧就扭下扭下，使下錢啊，即係衣食住行都 OK 啊，公司啊，咁而家扭十年，咁你冇搞過嘢啊嘛，乜都唔準啊嘛，跌咗九成，然之後私有化搞掂。咁我做咩要上市咧？如果乜都我上市嘅時候，第一個上市嗰一日立咗一筆筆先啊嘛。哦，你上市你用12成嘅錢買咗股票，然之後咧再用 10% 嘅錢買翻間公司，咁你咪賺咗咯？賺咗九成，係咪啊？我嗰個劉乜鬼嗰好多公司好多都咁算啦。咁你咪咁做咯？你而家係逼人哋咁做噶嘛，大佬啊！呢啲係罪犯，又唔犯法過合法喎。哎呀，你真係好啊！你又唔呃股民錢啊？嗯，就係咁咯。而家就咁咯。有乜噶？仲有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叫做商業咧，飲食咧，飲食就咩都話。我個朋友就話：我話點解去廁所去一小小餐廳？
哇，點解你哋要做男女廁咧？其實一個廁所咪夠咯，間餐廳得十零個位。佢話佢規定要有男女廁。哦，如果你講起餐廳嘅故事，我琴晚都有個感觸添啊。咁我哋樓下間餐廳咧就整啲煲仔飯幾好食嘅。咁咧每年咧凍嗰個時候咧，好多人咧專登去食煲仔飯嘅。咁啊，佢係出邊咧就會，你知煲仔飯點整噶啦？喺個茶餐廳出邊就擺啲爐喺度即刻煲啊，咁啊好有風味啊咁樣。咁啊，但係尋日去到咧就發現咧，原來呢件事已經唔存在啦。佢都要入翻餐廳裏邊煲煲仔飯，咁啊將煲仔飯可以煲嘅數目就減少啲。我問個老細點解，佢話食飯又唔俾你喺出邊煲。佢話因為你咁，喂，咁你啱嘅，但問題你租咁貴咯。你搞到租金咁貴，你而家全部做唔得。喂，大家食又唔喂，餐廳我有一樣嘢，我覺得咩㗎？你即係你講規範佢，你搞到新加坡咁乾淨得㗎。但問題而家咁邋遢，喂，嗱咯，你啲廁所去啲咩嘢？而家餐廳啊，千年台布成日都講幾十年啦，係嘛？嗯，啱唔啱啊？係。係嘛？即係我講，你有冇諗住有冇諗過搞好經濟？大家咪諗嚟諗去，諗住點樣出風頭去搞啲峰會，自己威下咯，係咪啊？李家超、陳茂波係咪做呢啲嘢啊？嗯，係咪啊？喂，我都話咗，人哋有頭有尾 ，Goldman Sachs 大 Masa， 你搞嗰啲 function 人哋嚟到俾面你咋，係咁依嚟下咋？人哋嗰啲咁嘅大 Masa， 你要同佢摸杯底，自己同佢慢慢逐個傾噶嘛。O.K. 叫曬人哋嚟，就唔叫啲香港嗰啲對接嗰啲對口嗰啲本地企業同佢對口翻。佢哋自己咪對口咯。你自己對口翻，人哋通常你冇噶，人哋通常咧就係一嚟到就有一個本地企業同外國企業，大家一齊對口，大家一齊等，大家做生意，大家一齊傾就啲生意。你叫嗰班人嚟，嗰班全部識噶啦，使鬼你約咩？本身朋友嚟噶嘛，係咪啊？可能嚟之前都喺泰國度見咗面噶啦。冇錯，就係咁咯，係嘛？明唔明白？即係表面功夫就做少啲啦，實質嘢要做多啲啦，做實事啦。學當年劉千石話齋。哦，劉千石都冇做實事嘅，除咗反中亂講，除咗反中亂講，都冇做實事嘅。我而家講劉千石講啫。係啊，當然啦，佢識做實事就唔會咁啦。OK， 好啦，咁啊。咁啊，睇下財政預算案有咩安排，有乜嘢可以冇諗過啊，冇任何期望。佢哋全部佢思想從來冇諗住揾錢呢樣嘢嘅。咁我大把錢，我做咩揾錢啫？喂，人哋啊，我講俾你聽。喺大陸有兩個字成日都聽到嘅，嗰啲城市招商。係。我哋要招商啊。係。香港冇諗到招商啊。有冇講過呢兩個字啊？我哋招商有冇香港有冇講過呢兩個字啊？佢賣地得啦，招咩商啫？係咪啲俾地產霸權綁架曬咯？係嘛？咩叫招商？香港有冇諗過招商？我哋搞好個國際都會有冇？我哋挨啲人過嚟，最叻嗰個就係、是、最叻個就係曾蔭權挨咗個用割地賠款條件就俾咗迪士尼，結果迪士尼就不停喺度吸緊香港政府嘅血，啱唔啱？最叻嗰次啦。係，你仲要招商，招埋嗰啲魔鬼入嚟。是吧，找些好的企業，給些優惠的條件他。是啊，你拿些地給他們，現在地搞得那麼貴，是不是？現在就算跌了那麼多都是貴的，都是貴的，是不是？那些人都買不起的，都是住不起，不知道為什麼他覺得買得起。好了，那講完財政預算案的問題，那講一下，那港鐵公布平安夜和除夕所有本港的地鐵路線和很多巴小線將會通宵行駛，是疫情三年以來首次復常，方便市民出外歡度佳節，咁又好事嘅，我喺個店，我喺個，我唔係同你做，我喺好多時候都做啦。咁我喺我幾個節目都講過。咁我而家成日夜晚黑咧，大概十一點鐘咧就會搭車翻去，經過銅鑼灣同灣仔。哇！真係慘不忍睹，咁靜英英咁樣，即係灣仔嗰啲咧，都去到十二點啦，得翻一間茶餐廳開。喂，唔係咁噶，呢個灣仔真係要快啲復常啊！我諗唔係，我諗佢哋唔喺度幻想復常啊，同中國通翻關啊，即係佢哋成日有個無謂幻想，同中國通翻關都唔會好嘅。而家係我哋要積極喺東南亞、阿拉伯啊嗰啲做咯。你有冇喺阿拉伯去招商咯？即係成件事。唔係你睇過卡塔爾世界盃總決賽，你知嗰邊幾威猛啦，要招佢哋啦。唔係因為卡塔爾，唔係因為世界盃總決賽嘅。而家呢個世界係東係西移，即係或者嗰邊係東移。總言之，
嗰個運勢去咗東南亞中東啦， okay. 東南亞同埋中東啦，成個世界運勢就喺嗰度咯，即係未來十年最高發展嘅地方。OK， 好啦，咁啊講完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淺水灣南灣咧，琴日發生一宗好得意嘅命案，就係、是、一個患有末期胰臟癌嘅60几岁男人咧，就同佢個同居妻子咧，被揭發喺車內昏迷不醒，最後咧就個丈夫就死咗，個妻子就昏迷。咁咧據消息指啊。佢呢個兩個係有錢人嚟嘅，佢哋聘用嘅菲律賓司機咧，就今朝按照個女事主老闆娘嘅指示，將半昏迷嘅老細就扶上私家車七人車，並且接載兩人到咗事發嘅現場，即係淺水灣南灣個咪標停泊處啦。咁啊～之後咧，兩個人咧就喺車裏邊咧就燒炭同埋服藥。咁啊，司機睇到呢件事發生咧，雖然用水淋熄啲炭，同埋將炭搬嚟個車廂，並通知兩人嘅侄咧代為報警。但係警方初步調查後咧，相信咧司機係曾經協助兩人自殺。咁啊，涉嫌以協助或教拖殺人自殺嘅罪名咧，就拘捕咗個菲律賓司機，都幾冤枉。即係個菲律賓司機依 order 做嘢啫，咁啊，即係你兩個去燒炭都冇辦法嘅。唔係，我知意思就即係因為佢曾經知道佢係想自殺嘅，係咁，所以咧就係咁做法。嗯、我知意思係，如果個菲律賓司機揾個好嘅律師，一定打得甩咯。係，菲律賓嗰個菲律賓司機就未必打得甩。咁啊，依個講埋菲律賓司機。嗰兩個人就嗰兩個死者就非常之無能。一個死啫。嗰、那個妻子救得翻，咁啊叫個妻子口供咯。如果妻子攬過菲律賓司機，咁冇事，同埋應該要磅水俾個司機。咁啊，即係健康就好重要啦。你折磨對你，好有錢啊，住喺啲高尚豪宅噶，但係咁樣就所以先大件事啦。但係胰臟癌啊，邊個都係胰臟癌嘅？邊個 ？Steve Jobs。胰臟癌因為好穩定，好難啊，所以啲人就話要其實做超聲波啊，做啲咩嘢就要照個胰臟癌。胰臟癌嘅問題就係咧，佢如果胰臟你有腫瘤咧，基本上係對你身體一啲影響都冇嘅。好多時候去到發現胰臟癌嘅時候，已經係末期。所以 Steve Jobs 後來因為可以雙嘴治療法，即係幫你醫到嘅，聽講話。但係咧，佢係所以要做多啲超聲波，其實你可以做 MRI 做啲咩嘅，但係問題嗰啲因為對身體有害啦，咁所以應該所以一年做幾次體檢，最重要都係咪睇胰臟癌啊？係最重要，所以我認為做多啲超聲波咯，即係一年做四次超聲波。阿 Alan 啊，係咪黑豹都係胰臟癌啊？係啊，好似係黑豹男主角都係胰臟癌，非常爭過身嗰個啦，係咁啊。係 ，Steve Jobs 係啦，頭先講咗，好似黑豹男主角都係胰臟癌嘅。好啦，咁啊，大家要留意嗰個胰臟癌嘅情況啦。好啦，咁啊，多啲做體檢啊。咁啊，另外啦，最後一單本港新聞啦，就係、是、呢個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公布有關加強規管眾籌活動嘅建議嘅諮詢文件啊。咁啊，展開為期3个月公眾諮詢。咁文件咧就建議成立一個叫眾籌事務辦公室，以一站式處理眾籌活動同埋規管。同埋佢哋嘅行政事宜，咁下低唔講啦。咁啊，即係眾籌都要納入呢個規管啊，仲要個要設立一個眾籌活動嘅辦公室嚟規管眾籌活動。咁眾籌應該嘅，但係如果講緊嘅話，應該大家應該不咁講啦。其實規管嘅目的係為咗 promote 咗，規管嘅目的唔係為咗規管啦。即係 OK， 即係唔好相信，即係等於證監會的目的是為了 promote 證券而不是為了監管，即是 你監管得好一點，但你就不要相信好像 David Webb 教的那些證監會都相信那些，就是說、哦、因為好一點監管那些人就會來，其實呢你的監管你一定要是不是這樣的好一點，不是因為監管就 premium 咯，即是整件事他們連在什麼用什麼東西監管才有 premium 的狀況之下是不知道咯，即是我解釋一下，新加坡監管也很好咯，有沒有、嗯，即係成件事係你嗰個監管，你監管同埋 premium， 即係話大部分嘅人係唔理你有冇監管啊嘛，最緊要你就賠得均真嘅啫嘛。大部分嘅人可能我今日買聽日沽，咁你使乜監管啫？我都係買揸陣嘅啫嘛。但係呢一啲咁嘅人咧，先至係構成個股市嘅最大嘅成交活力，個活力咯。咁嗰啲人其實唔使監管，最緊要你就係監管有得賠嘅。你唔會無端端間股票我執咗粒有冇得賠？即係最緊要就係、是、我唔係咁啊。你出千都不怕，你最多有一賠啫嘛。我買中你出千咪得咯。你做假馬不怕，你做假馬只要有一賠咪得咯。我香港賽馬比較早嘅例子啦，年年仲升緊啦，經濟唔好仲升緊，係咪先？啱唔啱？即係有得賠嘛。即係呢啲，我哋最緊要就係嗰啲人就唔通你咁講好唔好？即係所以 David Webb 嗰啲人咧就係害死香港，害死香港嘅就係、是、David Webb 就係專業投資者嚟嘅。嗯，你如果你係跑馬個馬會，
去聽一些職業賭馬那些人的 advice、嗯、就那個職業賭馬那些人的規條，那馬會不是死得咁都有就嘅，其實都佢哋有個回購制度，都係算就咗。係啦，咁你咪咁咯，即係博佢賭大啲咯，因為回購制度咧嚇。咁啊，同埋即係所以成日你係聽嗰啲人咯，即係唔係？其實回購制度係咁樣啫嘛，回購制度係你外圍馬啊嘛。嗯，啱唔啱啊 ？OK， 咁啊，大家都睇到啦，咁啊，希望就學你話齋。監管其實想為了招來多些客啫，係啊，冇錯。你監管你嗰時，如果你監管啲一啲措施出嚟，反而令到個鋪細咗或者招唔到客嘅，咁就應該唔係監管啦。係冇錯，咁呢個應該係叫做落毒啦。係冇錯，而家就結果就搞到大家都唔即係你監管，譬如你證券嗰啲監管，你係想個遊戲公平啲，有更多客嚟玩。啊！賠到錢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啦，冇錯，咁多人嚟玩，你結果就搞曬嗰啲反中亂港嗰啲人又做證監會啊，咁嗰啲人真係唔好掂啊嘛！大哥想香港死噶嘛？即係啱啱做個主席咪咯，佢老婆、佢老公就係反中亂港嗰啲人嚟噶嘛，就翻反中亂港嘅人嘅之首嚟噶嘛，咁你做證監會，大家係咪想搞好佢咧？咁梗係唔想啦嘛。係好啦，咁啊，今日嘅本地新聞時間咁多，咁我下一節兩岸國際再見，拜拜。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亚洲新闻的两岸国际时间。第一个新闻就应该是又是跟美斯有关啦。他再夺世界杯冠军，但有个风波在领奖的时候，那个卡塔尔的国王就给了一件黑袍啊美斯穿。即係依件事就引起了很大的風波啦。咁啊，根據阿拉伯國家就係話嗰件黑袍咧，就係代表最高榮譽嘅，即係我俾依個最高榮譽你。咁但係喺社會，即係喺社交媒體就話：哇，有冇搞錯啊？又遮住件阿根廷嘅球衣啊！咁又話阿拉伯國家又咁樣啊！咁啊，即係係唔係將佢哋嘅文化價值觀加喺依個其他國家身上咧？咁我哋批評阿拉伯國家喂咁樣做，係唔係又係即係嗰啲西方嗰啲即係嗰啲媒體係咪又係即係用自己嘅角度去睇依件事咧？嚇、啊，即係話我唔得嘅，即係個問題。咁基督教文明就係咁噶啦。係啊，基督教文明本身有霸道文明噶啦。不嬲都係阿邊個就係、是你只能夠一定要選邊站啦，係咪？耶和華都係咁講噶啦，你只能夠信佢，不能有其他的神啦。即係耶和華係一個妒忌心最強嘅神嚟噶嘛。嗯，即係個問題咁樣啦。咁我覺得呢件事啊多餘嘅啫。咁你人哋國家，咁人哋國王你想點啊？係啦，你想點啊？俾個十字架你好未啊？應該好少少咯，嚇！即係或者俾咗你即刻除喺佢面前除咗落嚟，咁大家會接受咯。係咯，嚇！咁但係唔可以咁樣做啊嘛。咁啊，即係呢件事係小風波嚟，咁但係又睇得出，哇！喺下下都懟住呢個卡塔爾嗰個問題。咁今年卡塔爾世界盃之前開咗好多情況，就係咁懟卡塔爾啦，咩人權啊，左右作出乜乜物物啊，咁但係最後都成功搞一屆好好睇嘅世界盃出嚟啊！即係我哋凡事睇效果嘅啫。係，等陣啊，唔該。點啊點啊！你搞咯，你講嚇，你個係咪賣嘅啫？好啦，咁啊，另外一單新聞啊，就係呢個社交媒體 Twitter 行政總裁啊，咁啊，呢個富商馬斯克咧，喺前日開始就發俾個網上公投啊，諮詢網民是否應該佢啊，是否應該辭去公司負責人一職？佢話亦都會遵從呢個民意結果喎。咁啊，但係個投票出咗嚟啦，咁啊超過三個小時，投票結束前嘅三個小時有1400万嘅網民投票，超過五成啊！我琴日睇係57%人認為佢個辭退呢個 Twitter 嘅總裁啊，咁啊究竟佢會唔會辭咧？咁啊認為支持佢應該辭職啊？支持佢辭職，咁啊佢無端端就提出一個，大家投票，咁啊我應唔應該繼續呢個管理呢個 Twitter 咁樣？大家投票啦，咁啊結果係1400万投票喎，好犀利！咁啊結果就最後三個小時即係依家應該個結果出咗，就係有六成人咧係要係覺得佢辭職係啱嘅，咁唔知佢會遵從。如果佢辭職嘅話，相信 Twitter 捱唔住咯，即係大家覺得 Twitter 執笠係啱咯。
佢係一個好識製造新聞嘅人啦，我覺得嚇，即係你以為我唔喺度咩嚇？美斯搶個風頭咩？整單嘢睇下先，咁啊全世界注目喺佢身上。佢中意風頭多過中意錢咯，但係佢唔係好中意生活享受嘅。嗯，佢唔係好中意生活享受。同埋錢去揾夠啦，佢應該都係啲好數字嘅，佢啲錢就冇乜所謂嘅。多過零，佢唔好使錢啦，佢唔好使錢。嚇，咁佢係一個非常之出風頭嘅人啦。係。好啦，咁啊，另一單國際新聞啦，咁啊就係全俄國家電視廣播公司嘅主持人啊，喺12月18日嘅節目上面透露，俄羅斯總統普京啊，將會喺下週嘅國防會議上邊咧，就係有一個重大嘅消息宣佈。咁之前普京係做一件事，佢就訪問咗呢個白俄羅斯。咁就有人話咧，即係有人估計啊，依個所謂普京將會喺國防會議提出嘅一個重大嘅消息咧，就可能宣布係白俄羅斯就攜手參戰，有人咁講嚇。咁依家就未知。咁啊啊，我今日睇過你一篇文章啊，你話去拼嗰條命咯，啊普京咧，嚇拼嗰條命打。咁依家佢亦都不斷攻擊緊呢個烏克蘭，咁啊最近嗰幾日都用好多無人機繼續轟炸烏克蘭嘅能源設施，咁就有即係喺俄烏戰爭度有好多風言風語啦。咁啊，我有睇過篇新聞，又係話即係烏克蘭就打算暗算呢個俄羅斯嘅國防部長，但係俾美國嘅 CIA 就阻止，咁即係呢啲仲啲真。因為呢啲係係一個作新聞，好似擺五二郵報嗰啲咁啦。係。咁咧，但係咧就係、是呢、这個重大消息，你覺得係咪揾白俄羅斯參戰咧？我覺得唔會咯。覺得唔會。我你知唔知點解？你講。如果白俄羅斯參戰，由普京嚟宣布，個白俄羅斯面子何存咧？係。唔使做個總統，唔使做咯。OK， 就係咁簡單。嗯。就話即係件事 unlikely 咯，即係冇理由白俄羅斯參戰，即係而家白俄羅斯都係想保存自己面子，而家白俄羅斯一路都唔肯參戰咯。咁、所以我覺得機會唔係好大咯。我都唔知道佢有咩重要消息宣布咯。可能我重要消息就係話我繼續打落去咯，係可能係啦，係啊，依個就好重要消息。我覺得邊只俄羅斯，你話我唔打咩咁樣？嚇，因為俄羅斯白其實咧，俄羅斯咧啲人成日話俄羅斯冇曬軍火，我覺得都戇居嘅。俄羅斯嘅軍火咧，我諗係適合係足夠打得第三次世界大戰。嗯，即係俄羅斯軍火個庫存軍火，我諗係打到而家嘅時候打烏克蘭啫嘛。嗯，你打成個北國，打埋美國都夠啦。嗯，但係俄羅斯嘅問題喺邊度咧？嗯。我嗰篇文章大概咁講，俄羅斯嘅問題就係佢1991年崩潰咗之後，佢就冇乜製造新武器，因為冇錢。嗯，咁所以咧，佢嗰啲全部1991年之前，我諗60-70年代嘅時候做最多嘅。嗯，咁嗰一堆舊嘅武器，所以佢一路庫存緊。啲人話佢咩嘢？舊嗰啲武器佢係有嘅，係好多嘅。嗯，但係咧新嗰啲武器佢係少嘅。咁所以佢而家用啲導彈啦，用啲咁去搞嗰啲嘢咧，嗰啲新式導彈。咁於是乎咧，就會用咗啲，即係呢啲就係啲血本啦。咁其實。俄羅斯，但係因為點解佢如果佢啲血本一用得多嘅話咧，咁北約就唔驚佢就打佢噶啦，即係佢嗰啲嘢係留喺度唔用嘅，即係嗰個就好似係嗰啲外匯儲備咁，你唔用得嘅。係，即係俄羅斯嗰啲兵，你係外匯儲備嚟嘅，係唔用得嘅。即係大家成日唔明白呢個原理，你外匯儲備一用咗，你就完咗啦，就冇曬，你唔使用，用一半人哋已經開你湯噶啦。咁所以嗰啲係擠喺度嚟擺嘅啫，所以佢只能用啲舊式武器，即係大家睇唔通呢樣嘢。即係你拼血本就係呢個意思。有一個人就不停都話，你成日話咧俄羅斯兵大把武器唔用，咁不停都但係你之後從來都唔回答呢啲問題啊嘛。咁之後一次我回答啦，即係佢覺得好似我講錯，俄羅斯梗係好多武器唔用啦，大部分都武器都唔用嘅啦。正如咧，即係唔用核嚟擺嘅。正如當年嘅時候，趙佗，你知唔知趙佗啊？我唔知啊，邊個趙佗？秦國嘅時候，秦帝國。我知。邊個？即係你講秦啊！我以為秦國嗰趙佗，秦國嗰趙佗點咧點咧？聽過下啦。趙佗喺南部嗰堆軍隊，嗯，就係打到秦國滅亡都唔走過，都唔夠翻過去。結果咧就做咗，就係後來做咗第一個喺即係而家越南就成立咗一個國家啦。嗯，即係亦就喺北喺中國嘅時候，李自成打到去北方，打到去北方係打到去北京。咁但係問題咧，吳三桂支軍隊都未喐啦。
咁然之後日俄戰爭俄國俾人啪啪聲到最後嘅時候，嗰支黑海艦隊就乜鬼艦隊先走先走嘅夠咧？即係其實係一定有軍隊唔喐嘅，因為嗰啲軍隊佢有另外嘅防務噶嘛，係唔喐得噶嘛。咁笑得亡國嘅時候先用得，或者亡國都唔用得噶嘛，即係永遠都有啲狀況咁。即係你覺得依家就差唔多可能去到依個地步，用依啲要用嗰啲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情況就好糟糕咯。其實就咁嘅狀況。但係啲人成日話：，你話俄國好多，你話俄國好多軍力好多兵軍事設備未咩嘅？你真係亂笠，點會唔亂笠啫？我即係講啲嘢都係有根有據啦，即係我嗰啲根據係啲常識嘅根據咧，你諗一諗就知道。係好啦，咁最後嘅國際新聞就係歐洲嘅能源價格就急速飆升啦，成個歐洲開始過冬啦，咁就即係俄烏戰爭嘅後遺症開始出嚟啦。雖然佢哋歐洲就國家之間就同呢個能源價格就做咗一個上限嘅封頂，咁但係都冇乜作用啊！暫時嚟講，咁啊，即係我哋睇好多新聞啦。咁啊，英國有地方就喺個嚴冬就要局部停電啦。咁另外就係嗰個能源指數，琴日有個朋友訂嗰個嚟俾我睇，個即係佢哋一啲商業客户嘅一啲個所謂嗰啲歐盟嗰啲 energy index 啊。咁我唔知個 energy index 點樣計啊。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嗰個指數就比俄烏戰爭發生之前就升咗十倍嘅。咁就令到佢哋嘅出口，即係佢哋令到佢哋嘅歐洲貨嘅出口就有好大嘅所謂附加費嘅，即係變咗就即係因為個能源提升即係高得好緊要，咁結果佢哋嘅出口就雙贏又變得非常之貴。咁我琴日就有個朋友訂咗篇咁嘅 email 俾我睇，即係佢即係 show 俾啲客睇，點解你啲貨嚟貨咁貴嘅？我冇辦法啦，我哋個 energy index 你睇下升得幾高咁樣。咁、那個情況就因為我哋而家能源價格非常之高喎、我相信就唔，我相信咧就係、反而呢件係一件好事，因為咧、你最驚就係你未嚟嘅時候，你嚟嗰一刻，而家十二月啦，十二月尾啦、其實最凍都係一月啫，咁你仲有個月，就係死下啲人啊，咁啊解決咗啦，咁又頂又。依家都冇話死人，都頂。我知會死啲人嘅，咁但係問題咪咁啊傳兩，咁仲有死最多嘅人都烏克蘭啊嗰啲啦。啲字文唔使講，啲字文冇辦法嘅。啲字文即係你而家講緊法蘭克福。呢個世界上有啲字文，有啲咩？有啲係喺文明世界嘅人係啲字文，即係你去將烏克蘭從一個文明世界打到俾個字文國家咯，即係俾俄羅斯，即係好大鑊。佢本身都幾字文下嘅咯，再依家作個字文。佢最初嘅時候本來好地地啦，即係唔作死唔會死咯。即係你講顏色革命之前2014啊。係啦，即係可以咁講啦嚇。咁啊，咁佢哋揀嘅係咁啊，顏色革命都係自己揀嘅，即係都係自己揀嘅。咁但係俾人哋煽動。咁如果咁你係咪會話即係香港2019年嗰啲係自己揀咧？即係到到最後都係為咗人煽動，有啲賤人都煽動啦，係嘛？咁當然有人煽動啦。有啲賤人都煽動，一方面有啲呢個就係永遠一個叫鍾培生理論啊嘛。係點咧？鍾培生理論。鍾培生理論就咁講嘅，就係你見到鍾培生佢話，你話咦好似佢咁樣嘅生活真係好喎。咁我如果好似過佢過嗰啲咁嘅生活，我好似咁做埋過佢啲生活咯。講啊，都唔得啦。點解唔得？咁冇佢家底啊嘛。咁咪係咯，而家香港啲人咪咁咯。我烏克蘭啲人咪咁咯，明明白嗰啲人全部都有個鍾培生理論啊嘛，就係、個個都希望想做鍾培生，哇開心咯，哇嘢去玩啊咁開心。但問題佢即刻打過嚟啊，快啲收線啦！我而家聽個電話嗱，你聽咁嘅。OK OK OK， 好咁你慢慢聽下鍾生電話先。好啦，咁啊記住多啲 like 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哋亞洲電視節目，咁啊多啲將我哋亞洲電視節目咧介紹俾多啲人睇，同埋記住我上我哋亞洲電視網站，咁上面有好多大師嘅作品，同埋有好多唔同嘅你睇唔到嘅片都喺上面揾到嘅。咁同埋最後記住就係你講多次啊，點啊？參加我哋上多啲我哋亞洲電視購物平台，買我哋啊，支持我哋支持大師。咁今晚啊，大師同 Milky 會有直播嘅，咁大家記住留意收睇啊，會講下啲惠元堂嘅健康產品。另外依部鹼性水機，咁我同超人會喺12月30日就有個試水會，晏晝3點。咁歡迎大家咧就喺下低我哋置頂條 link 度 click 入去，免費報名。咁啊，到時有茶點招呼同埋有贈品嘅，希望到時我同超人會見到大家嚟一齊去試下依部。現場試下一部鹼性水機的風順。好，我哋今日嘅時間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係。